我係 FGG。你真係想講咗自己名出嚟？係啦，好彩我成。Hello，我係黃，我係黃。我哋話俾大家聽，我姓黃，交換礦物店由 FGG 發明，由 FG 咩意思啊？哦，係咪打多佢幾個由字？張先建築咩意思啊？張生。你打漏咗個山字咯喎。Oh my god！嚟，我試水浸一下先。我屎水啊！我是一個變態。哇！做乜嘢？被女人見到，然之後俾人嚇跑咗。等陣我係多咗一樣嘢啦。偷你一啲鑽石。如果你睇過我上次嗰個影片嘅話，可能你知道我拍過呢個片嘅。個酒店起好啦。大家有睇我間店都知㗎啦。而家你睇下。邊度啊？呢度。酒店。咁高？你爬到最頂向我揮手啊！我先整啲麵包先。有冇開難度啊？可以整33個麵包。有啊。可以有困難模式啊！雪。仲記得上次個農田俾佢炸咗個大窿。算啦，可以普通啦。我有對皮靴。我有豆豉靴。33個麵包未開始你同我夜晚，你個蠢材。好啦，喺上面同我招手。好啊，睇下你間酒店先。誒，有金磚有鐵磚。哇，空悠悠嘅酒店俾人住㗎。不如你自己搬張床過嚟，或者係我自己搬張床過嚟。check 咁低級嘅服務。好有嘢吧？誒，我啲裝備咧？我仲未揾到人，所以呢間酒店仲未。我啲裝備留咗間酒店嗰度，擺翻酒店先。哇！變態啊！快啲翻去店鋪頭先。已經扣咗一格機我度啦，咁快。好嘢。32嚿麵包有排食，而且又有啲小麥成熟咗啊！擒上去避啦！停下，停！我似有道無眉生。好啊！哦，啲裝備重新復活。背這個書包上學人，嗱，黐線我。傻包，嗰個金輝溝得咁快啊！神蘋果。神速。好啊！決定今集我要去尋找鑽石之旅。我要開始我嘅鑽石之旅。好喎！等陣，我自己去我嘅鑽石之旅。No！ 我都要去。No。Yes。Yes。分出去啲鑽石，我會分佢少少㗎，大家都係生意拍檔。我要去。或者實定個傳送。No。咁我哋分開掘啦。好啊。黐線㗎。OK。咁多金裝。有冇鐵啊？跳樓用啊嘛。我要你嘅鐵，我要攞啲鐵。需要交易喎。先生有補發我嘅喎，我有權攞嘅喎。哦，咁你有權啊！咁你有權嘅屎忽窿啊！我決定要整3把鐵鎬。哦，咁好啦，有權嘅屎忽窿啦。仲要去掘木頭。唔使掘啦，我身上大把啦。我哋分開掘嘅喎。我直接喺我屋企3把鐵鎬。哎，係啦。失憶症。身上啲木材都唔係好夠。首先咧，我把啲木炭全部攞晒過嚟。好啊，木材。 9個應該夠嘅。得，出發。尋找等陣。少咗把炭。47支火。我可唔可以將你啲嘢？我可唔可以將我啲私人物品先放喺你間鋪頭嗰度？可以。有冇個箱子？我需要一個獨立嘅箱子。我將啲種子都掉晒落你個垃圾坑先。其實呢個唔係垃圾坑。係垃圾坑嚟㗎啦，唔知咩？攝唔到落去。如果你往個窿掟入去，真係掟得到落去。OK，掘嘢開始。啦！我嘅鑽石之旅從即係此。條光度啊，嗰嚿會黑嘅。光度最光。OK。得喺度掘啊！背這個書包上學人。有冇睇大陸嗰個廣告？讀書啊！覺得我哋之前嘅動語。叉。呢度未探索過喎。哇！真係有幸運女神係保護我。冇帶火把。Yes。仆街喎。Yes。攞麵包掘嚟背這個臭書包向前走。喂 ！Help！我需要
火把黑到要命。火把啊！但係咁快遇到鐵啊，咁幸運嘅，一嚿鐵啫嘛，黑仔都唔得掂。有冇一啲？冇。我都有一啲礦，咪煤礦。藍煤礦。藍煤。藍煤礦。什麼是藍煤礦呢？這位先生。煤茶。屁股。整火把。背這個書包啊，是啊。噴嘅拼熱搞別雞夾，細仔細。鑽石之類。能中窗溫食西吧，細。啊，喜歡食西，細。好啦，攞起我把神鐵鎬開始掘嘢。回級嘅呢度，我懷疑係咪調嗰度調咗太級？我咧，我都睇下啲光路。我覺得有啲黑。柒粒火位，我有啲黑地，煤炭咁多嘅。光度最高喎。插翻啲火。肥隻個粗書包。果然幸運女神喺我身邊。我都係，我差啲跌鬼到落坑嗰度，跟住我。惡運女神黐咗落我身上啊！跟住幸運女神今日黐咗我身上，每逢放假嘅時候，返學嘅時候唔使講。跳樓行動。呢個被發現鐵，好似眼力好冇乜。黑成咁，掘都掘唔到嘢。我睇我掘到機眼都冇嘢。青金石。又有好多鐵。哇！青金石可以用嚟附魔。我可以用嚟做大寶號啦。我掘到附魔用具啊！我掘到10嚿鐵啊！青金石好重要噶。鐵好重要。等我哋掘到鑽石就可以整個附魔台。只要掘到黑曜石就可以整個附魔台。喂，鐵喎！鐵喎，10個喎。呢個死水。你遇到死水啊？睇嚟惡運女神黐咗落你身上，幸運女神又翻嚟我身邊嘛。好嘢！好似好少個水。我覺得呢度應該有一個嘅小洞。熔漿。我用鐵嚟搭啊！我掘得洞穴啊！耶！睇人鑽石又黐喺你身上。好多鐵啊！哦耶！又死又一。仲有青金石、紅石都有。按住雪劍搭嘢，以免跌親。火把咁快冇晒，Oh my god！而且跌親係一件非同小可。今次係熔漿。我遇到一啲嘅青金石。Oh yes！幸運女神。你掘到咩啊？啱啱火把唔足嘅時候，偏偏就有煤炭黐住我。幸運。煤炭下邊仲有鐵。哇！哦，寶庫啊呢度！屋企目前真係大寶庫。邊間？你屋企？你嗰間店度啊？店入即係店嘅門口嗰度，你記唔記得一個小坑坑啊？見唔到。一個小窿。冇留意。我就係顧住尾住前面嗰啲熔漿唔得閒理你。哎唷！嚇死我！幾多嚿鐵啊？17嚿鐵。雪劍單啲失效。背着書包上黑曜石喎。背着個粗書包向前走。我掘到黑曜石。哦，呢個礦洞太妙啦！妙。但係身上冇帶鑽石鎬。Yes。What the？冇泥土。Yes。好彩就垃圾石頭。垃圾石頭嗰邊有時又有用。同埋佢合埋嚟嗰啲平滑嗰啲都幾好睇。仲有嗰啲佢整嗰啲咩啊？城堡嗰啲磚，唔錯。唔勉強佢。好多垃圾石頭。Oh yes！我而家對垃圾小頭。呢啲石頭1.8先有嘅電腦版。廢柴。我對垃圾石頭講先。扣的。
我身上有燒好嘅石頭。即係我見到你個名，係我呢邊路過，好似應該話。好啊。我好似見到你個名喺度。咁多咗，掘礦先。誒，又有個小洞洞啦，太好啦！紅石其實冇咩屁用。除咗加強我啲咩藥水之外，係喎，都掘啲好。不過仲未揾到月焰棍個咩藥水嘅，係嘛？你講得啱，呢個係細路。未揾到月焰棍。Oh my！好多鐵啊！係啊，咁做啦。做咩啊個粗書包上天做。 shop， 好啦，我哋掘完我再同大家見。哇！我掘到鑽石。哦，鑽石有大蜘蛛怪，都掘到鑽石啊你！你有掘到鑽石咩？今次都冇嘢。係啊。切。好啊，你等陣再見。好啊，掘礦嘅途中唔小心遇到咗你。俾你睇樣嘢。幫反我嚟，鑽石。OK。感覺如何啊？包上天做。我嘅旅途完成喎，我要翻去喎。我成功掘到咁。仲有紅石同埋青金石，你唔掘嘅？青金石我掘到一組喎，紅石掘咗5嚿。其實紅石冇咩屁用。你啦。跟住53嚿鐵，超幸運。我唔知道，我認為呢度點解好似之前冇喎。我就話點解會有咁多火把？原來嚟過。耶！我係嚟過。走啊走啊走啊！我嘅鑽石之旅結束啦。我掘到咗1嚿鑽石，我已經滿足啦。同埋我可以整個頂㗎啦。整到個毛。好啊！我哋重見天日再同大家見面。好啊！終於重見天日啦！我同大家講下今日嘅收穫啦。64嚿鐵，6嚿鐵，3牛黃金，1粒鑽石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實況到此，拜拜。